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 Telecook 電資訊嘅 YouTube Channel。上一次啦就講咗簡單介紹咗香港嘅恒生指數同埋恒生指數期貨究竟係咩嚟啦。咁都希望大家對恒生指數對市場有一個基本嘅認識同埋基本嘅認知啦。咁接住落嚟，今日就會教一啲衍生嘅工具，就係叫做期權。咁期權咧係應用到喺股票或者係指數方面嘅。咁呢一個我哋都會分為兩 part 去介紹啦。咁今日最主要就係講乜嘢叫期權。咁第二 part 就會係講一啲應用嘅方式同埋點樣實際嘅操作嘅。咁事不宜遲，我哋馬上開始。咁今日啦就會介紹一個工具叫做期權。咁期權係可以應用喺股票同埋指數方面嘅。咁我今次就會分咗兩個部分去介紹。咁第一就係介紹期權嘅意思係咩嘢，一啲理論嘅課程。咁第二 part 咧就會係講一啲方法點樣去使用，咁亦都有一啲實例去俾大家參考嘅。咁都同樣啦，都係留意翻就係投資涉及風險啦，咁都要因應翻自己嘅能力去做一個投資嘅選擇嘅。同埋今次詳細教學嘅形式，咁就唔構成任何嘅投資建議嘅。咁事不宜遲，我哋馬上開始。期權咧最主要可以分為兩種，咁就係認購期權同埋認沽期權。咁英文叫 call 同埋 put 啦。咁咩意思呢？認購即係我會覺得佢升，咁認沽就係我覺得佢跌咁樣啦。咁喺交易方向嗰度，亦都可以係買一個長倉或者賣出開倉。咩意思呢？即係話 long 同埋 short。long 嘅即係我買佢會升，咁 short 就係我賣佢會升，即係我覺得佢唔會升到某個位置咁樣嘅。咁 total 加埋就會有4個基本期權策略。咁接下落嚟都會再詳細去介紹呢4樣嘢係咩嚟嘅。咁咧一個期權數據表啦，你可以望到就係呢個頁面。咁呢個頁面條 link 我陣間都會喺一個簡介度會介紹翻嘅。咁你會見到左邊就係 call， 右邊就係 put。咁即係呢個係睇佢升嘅，呢個睇佢升，呢個睇佢跌。咁啊上高會有日期啦，咁月份啦，同埋佢而家個恒生期貨、恒生指數係幾多點。咁所以如果你咁樣舉個例子嘅話呢，佢而家就應該喺呢一個嘅位置。咁如果我想買佢升，就即係 long call 啦。咁理論上我應該係買佢呢個位置嘅。咁如果我覺得佢會跌喎，咁啊即係 long put 啦。咁所以我哋應該係買佢呢一個位置咁樣嘅。咁期權呢有分4種，我哋叫期權4式啦。咁正如啱先所講，如果我覺得佢升，咁我即係要 call 啦。買入喎，咁啊即係 long call，就係長期睇升。咁即係例如佢而家24,000點，我覺得佢嚟緊會繼續升上去嘅，咁我可能買佢會升到去24,200、24,600甚至更多咁樣啦。但係另一方面，佢呢，如果我覺得佢係都會升，但係我覺得佢唔會再跌㗎啦，而家已經係最低㗎啦，24,000唔會跌穿㗎啦。咁我亦都可以用第二個方法係睇唔跌，即係 short put。咁係咩意思呢？即係話我覺得佢24,000係唔會再跌落去，嚟緊只會升嘅啫。咁所以我買可能 short put 23,800點，咁就覺得佢係最多跌到23,800，唔會再跌得落去噶啦。然後長期提升咁樣，呢個就係一個叫賣出開倉，咁啊即係叫 short。咁調翻轉咯，我覺得佢會跌24,000嚟緊會跌落去噶啦。咁長期睇佢跌，咁就係 long put 啦，就係可能睇佢24,000，就覺得佢嚟緊會跌落去23,800，甚至乎更低嘅。咁而佢另一方面咯，就係一個叫做 short call 嘅東西。咩意思呢？就係我睇佢唔升，24,000佢升到最盡噶啦，封頂噶啦，佢唔會再升上去噶啦。咁可能我買出一張24,200嘅short call，咁我覺得佢唔會升到上24,200噶啦，嚟緊只會繼續跌落去嘅啫。咁就會衍生咗呢個期權4式喺度啦。咁期權組成部分呢，其實有分4樣嘢，就係正股或者指數啦。因為啱先都講
期權係可以買股票，亦都可以買指數期貨嘅。咁係啦，咁第二就係叫做行權價或者叫行使價啦。行使呢張期權嘅價格，正如啱先我所講，恒指24,000點，我覺得佢會升上去嘅，咁所以我買一張 long call 24,200，咁24,200呢一個就係行使價啦。咁而期權金就係我要俾出去嘅錢嘅一個點數。咁入邊係有分3樣嘢，就係內在價值、時間值同埋 IV， 即係人生波幅。咁到期日就即係將期權到期嘅日期。咁咧呢一個咧就可以簡單咁樣講到究竟一張期權嘅價錢係幾多啦，即係佢嘅組成部分。咁你會見到啦，我舉個例子就係而家佢係24,581點。咁我買一張認購期權 long call， 咁或者叫做恒指嘅當月期貨啦。咁我嘅行使價，我覺得佢升上去啊嘛，咁佢下一步就係24,600，咁所以佢行使價就係24,600蚊。咁24,600蚊係啦，咁所以佢嘅行使價就係24,600。咁而佢嘅期權金呢，就喺最左邊呢個位置，咁係最新價，咁就係302。咁我當佢係一張大期啦，咁上一集有講到大期係50蚊，細期係10蚊，咁所以大期當佢50先。到期日咁你可以選擇嘅21號、28號或者係4月都可以。咁通常係到星期五嘅。咁然後呢個3月21號啦，咁所以成個買入嘅認購期權成本就會係302乘翻50蚊，咁就係15,100蚊。即係話你買呢一張叫做 long call 246，係啦，24,600嘅嘢嘅期權就係要15,100蚊啦。咁如果唔係啦，調翻轉，我想 long put 嘅，我覺得佢跌同一張圖，咁佢而家都係24,581啦。咁我覺得佢會跌，咁下一步就係24,400啦。所以行使價係24,400，期權金睇翻右邊咯喎。最新價呢一度203，咁我當都係大期啦，到期日都係21號，咁佢嘅買入認沽期權成本就會係203乘翻50，即係10,150蚊啦。咁至於啦，佢期權金入邊有內在價值噶嘛？咁咩叫內在價值呢？其實就即係一個叫做價外價內，咁係咩意思呢？舉個例子就係，如果而家個指數價格咧喺24,800呢個位置，咁我想買佢認購喎，買佢升喎，咁理論上我就可能買佢外邊噶嘛，買佢可能升到25,000、25,200噶嘛，但係唔係喎，我買佢行使價係24,600喎，咁24,600係已經成功到咗價噶啦吧，入咗價噶啦喎，佢而家24,800，我買佢24,600已經入咗價。咁所以指數嘅價格大過行使價就叫價內，咁而個內在價值呢，就會係由指數減翻行使價剩翻嘅幾多，咁所以佢個內在價值就會係24,800減24,600，即係200。咁調翻轉咯，如果而家個指數價格係24,800，我買佢升到我當個行使價，我買佢25,000咁樣啦。咁因為個指數價格係低過個行使價，咁所以係價外。咁變相呢，佢就冇內在價值嘅。咁調翻轉啦，認沽期權都一樣啦。就係如果個指數價24,800，咁我買佢跌到去可能24,600咁樣啦。咁所以我個行使價係24,600，咁個指數價係大過行使價喎。咁咪價外咯，咁所以就係冇內在價值嘅。咁而同樣啦，如果佢係24,800，我買佢認沽係25,000，咁24,800已經到咗噶啦喎，我買佢跌25,000啊嘛，佢而家24,800，咁即係話個指數價係大過個行使價，即係價內。咁同樣啦，內在價值就會係200喺入邊啦。咁所以啦，呢一張圖就可以簡單咁樣話到俾大家知啦。咁我舉個例子就係當期貨價係40蚊啦。咁我認購期權嘅話，嗰
個正股價或者個期貨價係低過個行使價嘅話，就係價外。咁如果個價錢一樣呢，就係平價。咁如果個正股價或者期貨價係高過個行使價，咁就有內在價值啦。相反調翻轉，我買佢跌嘅時候，如果個正股價係低過我行使價嘅，咁即係佢價內啦，一樣嘅就係平價啦。咁如果個正股價係高過我個行使價嘅話，咁變相佢就係價外啦。咁至於時間值咯，時間值咩嚟呢？就係個期權合約到期嘅時間。咁個距離越長，嗰個價錢係會越高嘅。咁舉個例子就係，如果我買一張3月尾嘅 call long call 同埋4月尾嘅 long call，個價錢呢，4月尾 long call 係會貴啲嘅。點解呢？因為佢時間越長，咁所以嗰個時間期權價值係會越高嘅。咁例如呢個圖就話咗俾大家知啦，就係我當大家內在值都係10蚊，但係14日嘅 call 呢係時間值2蚊，7日嘅 call 呢係得1蚊嘅啫。咁所以呢，14日嘅 call 係會貴過7日嘅 call 嘅，因為個時間仲有一段時間未到啊嘛。咁但係呢個時間比例係越接近到期日，嗰個損耗呢係會越快嘅。咁佢唔係按比例隨住時間消失而去減少嘅，所以你會見到條 curve 呢就會係由呢一度可能慢慢跌，到差唔多到嘅時候就會急跌啦，臨尾嗰2日就會直插啦。咁而 IV 呢就係叫引伸波幅，咁呢個引伸波幅就即係一個市場預期個股票啦或者個指數未來升跌幅嘅範圍。舉個例子，如果你見到一個引伸波幅 IV 係30%，咁即係話個市場預期未來呢一年個股票可能上升30%或者下跌30%。舉個例子就係，如果一個股票100蚊，咁個引伸波幅係30嘅時候呢，咁即係話佢未來一年係有機會上130或者跌到70。咁呢一個就係引伸波幅啦。咁而個波幅越高，期權金都會越貴嘅。咁所以啦，呢一張圖啦，就可以睇到所有嘢啦。咁你會見到日期啦、合約月份、期貨嗰個指數，咁同埋佢行使價就喺呢一度。咁你就可以睇翻啦。例如佢而家係2024.069，即係呢個位置。咁所以如果呢度向下嘅，然後你買佢 call 嘅話呢，咁就係價外噶咯，因為係未到嘅嘢嚟噶嘛。但係如果我而家係買，咁我如果調翻轉，我買佢跌，買佢呢個位置234232，咁亦都係價外啦，因為佢係未到呢個位置噶嘛。咁佢收市嘅價錢，呢一個就有期權金幾多錢，咁記得咧係要乘翻50或者乘翻10，視乎你係買大期定係買細期。咁 IV 就引伸波幅，所以而家普遍市場咧覺得恒指一年嘅升跌幅係大概25到30% 左右啦。咁調翻轉個 put 都一樣啦。所以咧期權咧就大致上可以分為4種啦。咁就係 long call、long put、short call、short put。咁下一集就會係再詳細介紹究竟呢4個期權4式入邊嘅內容係乜嘢，同埋點樣操作。咁大家就可以咁樣去理解啦，就係 call 就係買佢升，咁 put 就係買佢跌。咁但係咧，如果我就咁單方面去買佢升嘅時候，就係用 long， 即係俾錢買入嘅。咁如果我話調翻轉，我唔想俾錢，我好貴喎，想收錢得唔得咧？可以嘅，就係用 short 呢一個嘅工具啦。咁 short 咧就係我先收錢嘅，因為我係先買出一張 call， 收咗個錢，收到期權金，然後我再買翻入去，係啦。咁所以個形式就會有少少唔同。你會見到嘅，佢係睇佢升，咁就係 long call 啦。但係佢個朋友咧係叫做 short put， 即係話我睇佢唔跌，睇佢升，即係我覺得佢24,000會升上去啊嘛。我睇佢唔跌，咁即係話我都係望佢升嘅喎，只不過我覺得佢唔會跌到呢個位置咁樣噶嘛。所以佢哋係朋友嚟嘅。咁而 put 咯，long put， 我覺得佢會跌到某個位置。咁但係佢朋友就係調翻轉，我覺得佢會跌，所以我睇佢唔會升到某個位置，
咁其實我都係望佢跌嘅喎。咁所以 long put 同 short call 係一齊嘅，long call 同 short put 係一齊嘅。咁我哋下集會再詳細介紹更多佢嘅定義同埋點樣收錢嘅方法，同埋一啲少少嘅簡單操作，咁樣點樣去睇或者點樣去做點樣去做個操作咁樣嘅。咁我哋今次係咁多先，我哋下次再見，拜拜。